唔好辣我啦！你講呢啲係辣我嘅啫，冇用㗎。思明病逝原本係一場送別，卻變成李家父子公開決裂嘅火爆現場。81歲嘅李家鼎爺日前接受傳媒訪問，激動落淚，矛頭直指大仔李永漢。係啊，佢打俾我嘅，佢話寫咗三父子，老夫人都唔肯寫雞蛋嗰個名落去。佢點解反正嗰個愛人嚟嘅？如果唔做多個擺喺門口中間嗰度咯，應該我哋預咗冷靜嘅，有咩行開嘅？係啊，紅咗話老豆咧跟住話乜嘢都冇同佢嘈，因為身體唔好嘛。鼎爺又爆料，原來81歲嘅佢仲要俾錢李永漢供養孫兒。我淨係接嗰啲就係嗰啲孫嘅啫，佢咪正我死。鼎爺究竟養咗李永漢一家幾耐呢？我養嘅，到佢個身度做咗part time，個大嘢都唔俾嘅。唉，都有7-8年噶啦。係啊，好大啊，係啊。永漢曾對外聲稱幫鼎爺打理鼎爺私房菜。叫佢佢話冇嘢，佢冇學歷就揾唔到嘢做嘛。屌游嚟游去，打咩你啫？東南西北都唔肯識，做咗6-8-9個月就走咗。象徵式啊，龍華人咧象徵式。鼎爺仲認永漢仍不斷苛索。會㗎，有時發爛渣，有時佢教我講冇聲出咯。我做到維護佢，走翻轉頭咬翻啦，我一啖。鼎爺眼中嘅大新抱 Connie 又係個咩人呢？呢個人無3隻高，肚量1把刀。佢咁過分就冇慫恿嘅，因為之後我冇本事就問到嘢啦咁。鐵漢子嘅鼎爺講起思明，忍唔住流下男兒淚，仲話思明係佢一生最愛。係啊，高樣嘅算，我而家都好心痛啊！點會惹到個咁嘅仔咯？咪喊咯！我唔知，人哋就喺邊個仆街話我收埋個女人唔翻屋企，我根本都冇件咁嘅事。我嗌馬嗌鳳嗌鳳完佢嗌佢鳳完打埋走俾佢都話隨緣啦隨緣啦，咁咪隨好走咗咯。我一個女人最啊！我一生人最愛一個女人。思明喪禮嘅費用係邊個負責呢？三仔爺係啊，夾錢嘛，唔好到時即係在心中噶啦，知道晒噶啦。有咪唔樂意啊？呢啲咁嘅嘢，有今日都係佢喺度搞事搞非嘛，蝦埋豪仔草啊嘛，踩下台灣妹啊嘛，咁樣搞出嚟噶。我有鬧嘅，大家以前過去嘅嘢冇講咁多，做好而家嘅嘢，係咁咯。佢唔出聲。鏡頭一轉到火葬場，李永漢被問到為何不容許弟婦，即李永豪太太入靈堂鞠躬，佢反駁：我問話你不近人情喎，即係都唔俾阿細嫂過去，即係入去鞠躬。而家都知道。我不嬲一開始講呢個我媽嘅意思，我堅守佢最後嘅尊嚴。會唔會太強硬咧？即係特登即係請啲保安去攔截住佢，唔俾佢入去。呢個唔係強硬，呢個好正常嘅手段。人哋話要闖入嚟嘛。李永漢話：喪禮上所有嘢都跟足規矩，所有嘢都係好跟足規矩，好尊重。譬如話投炷香係佢上先嘅，俾足尊重。我由頭到尾，我只不過話呢一件事係細佬出席，冇認嗰個唔出得席，就係咁簡單。跟住我係不嬲俾人話嘅啫，我做緊要做嘅嘢，辦好我媽嘅後事。I did nothing wrong。即係你同鼎爺其實個關係一路都冇問題嘅，即係有好多好好嘅保持。我都已經又係講過，我覺得佢俾人控制嘅。咁佢嗰啲説話，一個80歲嘅老人家點講得出嘅咧？真係好老實咁講，點會講嘅咧？個表現都好堅強。咁我都話要遵守我阿媽嘅意願，
我要保留佢最後嘅尊嚴，呢個佢最後一程嚟嘅啦。咁生你所有費用係咪爸爸俾㗎？我俾嘅噃，佢哋兩個1毫子都冇俾過。但有冇機會可能坐低同爸爸細佬即係傾下？爸爸梗係爸爸都一定要關心佢嘅啦。講真，呢個真係唔到你唔關心。咁你話至於細佬咁雙向嘅啫，呢個我一個人做唔到嘅啲嘢係咪啊？睇下佢自己咯。如果佢都想話阿哥坐翻低傾翻偈，I never say no， 即係都係要睇下佢自己有冇意思嘅。辦呢件事我係第一時間係要佢出席嘅，甚至乎即係有啲咁唔愉快嘅事，我都冇話叫你唔好出席。所以睇佢嘅咋，唔係睇我。咁呢一個我媽嘅意願嚟㗎嘛，我一早講咗明，我阿媽係冇認過佢㗎嘛，我係要堅守㗎嘛。單方面講嘅喎。嚇？邊個話單方面講㗎？你哋會清楚得過我阿媽？你會清楚得過我清楚過我阿媽？即係得你。我都話有人證明我阿媽係唔中意，冇認過，同埋佢哋結婚冇請我阿媽。我諗事實擺喺大家嘅面前，係咪？唔係淨係冇請我阿媽同我，係所有親朋戚友都冇。我諗呢一樣嘢你點去洗白咧？咁同埋我媽而家已經 pass away， 你呢啲死無對證嘅講法好唔公平。對你細佬個感覺唔公平。係咩？咁你唔好辣我啦！你講呢啲係辣我，真係冇用㗎。但係之前都有啲相流出咧，即係可能細佬嗰啲係好舊嘅相，都話拍拖頭嗰2個月嘅相嚟嘅。咁但係第3個月已經，即係其實呢啲我回應過㗎啦。OK。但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即係咁佢搞山頭家啊嘛，我講過，我即係回應過，我就唔想再講㗎啦。你當普通朋友可能去鞠個躬都 OK 嘅。佢係咪喺門口鞠個躬咧？咁咪係咯，咁鞠咗啦嘛。咁你問咩咧？其實媽咪走之前咧，譬如話即係喺病床度走嘅時候咧，有冇講到話都想見爸爸，甚至乎細佬最後一面？因為知道話死訊傳咗2日之後先至話。唔係咯，我係連我阿媽最後一面我都見唔到，係好突然，係好突然。係佢醫院，我見我阿媽嘅時候，佢已經係眯埋咗眼，我都冇同我即係最後一句説話，我都冇同佢講到。咁個死訊點解要2日後先至通知到爸爸或者？唔係2日後。即係所以 WhatsApp 啊、電話都冇打過嘅，嗰2日都係，即係冇試圖啊，或者透過其他人通知佢哋嘅。我有通知佢哋啊，點會冇通知啊？第一，你要處理佢好多嘅後事，包括死亡證，包括好多佢嘅遺體點樣去處理。如果你走去我而家同你講，係咪即刻解決到件事咧？咁我認識嘅唔係咯，我一定要按my mom 嘅 best situation 去做嘅嘢，我已經係處理好啦，唔會再有啲咩問題去生出嚟，已經係確保咗佢已經去咗寶福山，確保咗啲嘢我處理好，你哋 no need to worry， no need to argue。但係會唔會係唔好尊重爸爸咧？我唔係唔尊重我爸爸喎，我舊年開始已經係邀請佢同我住，佢都係選擇要自己住。呢2日係好錫阿爸爸嘅。我啱啱冇咗㗎嘛，我唔想冇埋個老豆，因為我會覺得好 lonely。阿頸都有俾錢你，呢啲都唔係事實，你又問翻一啲我回應過嘅事啦。OK。如果最終媽咪有講到話要分產啦，咁你會唔會因為話細佬個老婆喺度，而可能令到你會有啲嘢？因為夏慧姨都有講過話，建議你2兄弟就唔好話對簿公堂咁樣嘅。你會話都係即係坐低傾下。我冇諗過咁遠嘅問題，同埋你問到我而家呢個 moment，我都係冇諗過話要辦啲咩遺產身家。呢個時候我唔講，唔諗呢啲嘢，係冇諗過呢啲嘢，亦都唔係呢個時候去處理。我都話要處理好佢嘅身後事嗰49日，處理完，咁再睇下到時發生咩事啦，係咪？鼎爺同李榮浩缺席解穢酒，以行動表示不滿。對此，李榮漢就話：咁我都請咗佢嚟，咁佢唔要嚟，我都冇辦法。會擔心以後都係冇機會一齊食飯咁樣。你問呢個我真係唔識答喎，緣分嘅嘢好難講，係咪啊？真係好難講。
但有冇機會可能坐低同爸爸細佬即係傾下？爸爸梗係爸爸都一定要關心佢㗎啦。講真，呢個真係唔到你唔關心。咁你話至於細佬咁雙向嘅啫。但見到爸爸咁憔悴，自己點樣？佢好似今日唔舒服。我係好擔心佢嘅，好老實咁樣講，由第一同佢講我媽嘅事，我已經叫即係話，不如你而家今晚你過嚟我度住啦。佢話啊，今晚唔好啦，或者21號啦，21號嚟過嚟你屋企嗰度啦，咁樣。我你 take care 啦，我話你真係，即係不如你真係有咩事你即刻打俾我，我過嚟接你。已經講到係咁，佢都係選擇要自己住，就係咁。嚇？你問翻阿鼎爺啦，不如啊。但變相鼎爺好似做咗無心咁樣，即係要做仔嘅時候，會唔會都覺得即係不如快啲去處理咗佢啦？無心，即係好似你兩兄弟中間。唔係啊，不嬲，我係好被動嘅啫喎。我由頭到尾，我只不過話呢一件事係細佬出席，冇應嗰個唔出得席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我都係講，而家係要處理好佢嘅後事，唔係話淨係上完山就算啦。我哋仲有好似譬如骨灰嘅嘢，仲有啲法事嘅嘢。其實呢49日係一定要俾佢安靜嘅，係要佢 peace 嘅嚇，咁佢先至好安心。我哋相信啊，佛教徒相信佢，梗係聽到睇到。你要佢安心去個好嘅地方，要佢靜 peace。呢個就係我而家做緊嘅嘢，盡量去靜，盡量去令佢安心。我細佬佢都係我媽咪嘅仔係咪？佢一定要嚟送佢最後一程，咁冇乜，即係我覺得你係正常同埋應該。整場喪禮，3個男人1個虛，卻係互相指責、哭訴、反擊同冷戰，一場白事變成父子兄弟之間難以修補嘅裂痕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歡迎大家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鍾意條片記得 CLS，下條片再見。